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常媽私房菜。呢一集咧，我哋會整一款咧艾糍啊。喺春天嘅時候咧，我哋開平人咧成日都會食噶。喺開平話咧，我哋就叫做艾皮。艾皮咧係為貴慶人呢，係春天嘅時候嚟吃噶。咁喺春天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去落到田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好多呢個艾草啊。聞落去咧係草香撲鼻，好舒服，好好聞嘅。咁呢個艾草咧，佢係可以化痰添噶。咁同埋佢係性質比較平和啦。如果手腳冰凍嘅話咧，食艾草係好噶。咁同埋咧，春天比較潮濕啦，身體會積聚嗰個濕氣啦。咁食艾草咧可以去濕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除咗艾草之外咧，我哋仲需要咧糯米粉啦、澄麵啦，同埋白砂糖。咁另外咧，亦都需要咧300克嘅咧凍嘅水啦。咁陣間用嚟咧攪和嗰個麵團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亦都要準備個餡料。今次咧，我哋係整甜嘅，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椰絲啦、芝麻同埋花生。好啦，常媽快啲教我哋整啦。
大功告成，試下先。好多餡咁樣，哇！好啦，大家記得試下啦，記得 like 我哋呢個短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珍藏媽媽的好味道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